好啦，2020年 DSE Paper 2嘅第8條啦，咁就係同直線方程有關嘅。咁首先你見到一條直線方程咧，我哋都想將佢轉翻做 y 等於 mx 加 c 嘅形式。要記住呢個 m 咧就係佢個斜率，而呢個 c 咧就係你個 y 截距啦。咁而家首先將 y 轉入主項嘅話，我哋就會有 ay 等於負 x 減 b。咁同時間除 a 嘅話咧 ，y 就等於負1 over a 個 x 再減翻 b over a 啦。咁呢個就係 L1 嘅嗰條式。而我隔離呢邊，我哋都有 y 等於負 bx 再減 c 啦。OK， 咁而家我哋有直線方程嘅時候，即係代表我哋可以揾到佢嘅斜率，揾到佢嘅 y 截距。咁除此之外咧，當 y 等於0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得到佢嘅 x 截距喎。咁我用個表格去統整一下所有嘅數據先。咁首先我哋嘅 L1 有 L2 啦，咁換言之我哋都會有佢嘅斜率 x 截距啦，同埋佢嘅 y 截距嘅。OK， 咁啱啱就轉咗做y 做主項啦，咁所以個 m 就自然知道係負1 over a 啦。咁我哋嘅 L2 嘅斜率咧就會係負 b， 而我哋 L1 嘅 y 截距就係負 b over a， 負 b over a， 而我哋 L2 嘅 y 截距咧就會係負 c。咁同樣地，我哋再諗一諗點樣揾翻個 x 截距啊 ？x 截距咧即係當個 y 等於0嘅時候嘛。咁當 y 等於0嘅時候，睇翻呢度啦 ，y 等於0嘅時候，成嚿嘢零咗，即係得翻 x 加 b 等於0，即係 x 等於負 b 啦。咁所以可以寫翻 x 截距 L1 咧就會係負 b。咁樣再睇翻 L2 呢邊啦，當 y 等於0嘅時候，咁 bx 等於負 c， 咁自然 b 咧就等於負 c over b 啦。咁所以 L2 嘅 x 截距咧就叫做負 c over b 啦。咁做呢啲題目嘅時候，通常我哋都要睇翻個圖嘅。咁圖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睇到啊，其實呢個嘅斜率係正噶嘛。L1 嘅斜率係正嘅，我哋換個紅色幫佢寫。L1 嘅斜率係正嘅，咁跟住 L2 嘅斜率咧 ，L2 嘅斜率因為向下行嘅，所以佢嘅斜率咧係負數嚟嘅。咁除此之外啦 ，x 截距我哋都會知道呢兩個係 x 截距啊嘛。你會見到 x2 嘅 x 截距係正嘅，係啦。L2 嘅 x 截距咧係正嘅，而 L1 嘅 x 截距咧呢一點嘅時候係 y 軸嘅左手邊，咁自然佢個 x 截距咧就會係負數啦。咁睇埋佢個 y 截距啦，兩個 y 截距其實都係水平線 x 軸嘅上邊，咁所以兩個都係正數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入手啊？咁首先我哋就想知道啊 A、B、C 究竟佢係正數定係負數先？咁睇下有冇啲咩係淨係講 A、B、C 㗎？咁你見到呢度有負 b 啦，呢度有負 b， 呢度都有負 c。咦，咁其實呢個負1 over a 都可以攞嚟用嘅喎，因為佢都係單獨講緊 a， 就唔係 a 同 b 一齊產生㗎嘛。咁你再睇一睇啦。咁既然知道我哋嘅負1 over a，L1 嘅斜率係正㗎嘛，咁所以你就會有負1 over a 咧，其實係大過0啦。咁你唔想要呢個負號咯喎，你移翻過去除負數嘅時候，咪要轉負號咯。咁即係代表1 over a 咧，其實係細過0嘅喎。咁如果一除以一個數字係要細過0嘅時候，你個 a 咧就一定要細過0啦嘛。因為如果你個分母都唔細過0嘅時候，你最尾個數字又點會細過0咧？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得到原來 a 咧係細過0嘅。咁 a 係細過0，我哋就得到啦。咁樣再睇一睇負 b 呢度都係負數嚟嘅喎，或者睇翻呢個 x 截距，負 b 都係負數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有負 b 係細過0嘅。咁同樣地咧，除咗個負數就要轉符號啦。咁所以 b 就係大過0啦。咁睇埋個 c 啦，睇翻 y 截距嘅呢個 c。咁你知道個 y 截距 L2 嘅 y 截距係大過0嘅，換言之就係我哋嘅負 c 咧係要大過0嘅。咁同時間我哋再除翻個負數啦，移翻過去轉咗個符號，咁所以 c 咧都係細過0嘅。咁得到 A、B、C 係細過0之後咧，我哋又可以睇下啲難少少嘅咯喎。咁我哋可以對一對比啦。你見到呢度嘅 x 截距咧 ，L2 嘅 x 截距一定係點樣啊？一定係大過 L1 嘅 x 截距啊嘛。咁就可以由呢一度入手啦。但係兩個都係 b， 其實弱咗就冇乜意義去睇啦。咁再睇一睇啦，個斜率呢個係正嘅，呢個係負嘅喎。咁換言之，即係 L1 嘅斜率永遠都會大過 L2 嘅斜率嘛，因為正數永遠都係大過負數啦。咁換言之，我哋就係將呢個 ML1 即係負1 over a 代翻入去，而 ML2 咧就係個負 b 都可以代入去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有負1 over a 係大過負 b 啦。咁同一時間除咗個負數之後咧，咁就要轉符號啦，因為我哋又除咗負數啦嘛。咁換言之就係1 over a 要細過 b 啦。咁你再諗一諗啦，我將呢個 a 移去右手邊嘅時候，即係乘咗一個負數喎，因為 a 係負數嘛。乘咗負數嘅時候，我哋就要轉符號啦。
咁所以最後我就得1係大過 AB 嘅。咁再將佢左右調轉啦，就得到個 AB 其實係細過1㗎啦。咁 AB 細過1，即係代表2號式係啱；C 係細過0，亦即係代表1號式係啱。咁我哋睇埋剩低嗰個啦。啱啱講咗 X 字距其實對比嚟講就冇意義啦，但係睇翻 Y 字距對比有冇意義先？Y 字距 L2 嘅 Y 字距係大過 L1 嘅 Y 字距㗎嘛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用 L2 嘅 Y 字距就係負 C 係大過負 B over A 嘅。咁你諗一諗啦，同你我哋而家係唔想要個負數，兩邊一齊除負數嘅時候，咁就要中間呢個符號就要轉翻調轉啦，咁就係 B over A 嘅。咁同樣記唔記得 A 其實係一個細過0嘅數啊？ A 係一個細過0嘅數，如果將佢移過去嘅時候，中間嘅符號都要調轉咯喎。咁所以我哋最後一條式 AC 其實就係要大過 B 嘅。咁 AC 大過 B 呢，亦即係代表呢度係錯㗎啦。咁所以3係錯嘅話，答案就會係1同2，答案即係 A 啦。